大家好，新一集嘅隱姓埋名談術數。咁屏幕上咧，大家見得到嘅咧就係K 湯嘅八字啊。K 湯嘅八字咧，我已經講過噶啦。咁今次再講咧，就係因為繼通明之後咧，先排K 湯咧，亦都係嚟揾過我嘅。咁大家約個飲茶，咁當然亦都會講到啲命理問題啦。裏邊所反映嘅事咧，都好值得同大家探討下嘅。咁K 湯點解會揾到我咧？無非都係搭上搭噶啦，係嘛？通明亦都係話，佢係揾到咧同我相熟嘅老友咁樣。咁 K 湯同我見面都係咁樣嘅，亦都係好事嚟嘅，因為大家去到現階段咧，我哋呢個課程進入去第3年，咁究竟我哋學過嘅理論，網友能唔能夠自己實踐得到咧？以至到咧係究竟有啲咩疑問即係佢哋有時可以當面咁樣問咧，咁透過呢啲咁嘅對話咧，都係可以令到大家咧，對於呢個盲派嘅八字係更有信心，亦都睇到嘅問題咧，可能更加細緻嘅。好啦，咁大家咧見到K 湯呢條命咧，其實當日咧我同佢鑑別過嗰個時辰嘅，佢條命咧由年一路到時咧就係癸亥、乙丑、己酉、庚午咁樣。即係 K 湯咧，就係一個比較能夠客觀審慎嘅人，佢又好重視咧係鑑別嗰個時辰嘅，所以咧佢最初同我講嘅時候咧，佢就話根據醫院佢嘅出世顯示咧就午時，實際上咧佢過去種種嘅經歷咧，覺得自己係巳時出世嘅。咁後來咧佢喺網上面留言咧，就俾咗佢爸爸咧係過身嘅年月日俾我。然後都好想知道究竟自己係邊個時辰出世，咁我就同佢鑑別過，我話唔係巳時，一定係午時出世嘅。個原因就係有時大家過去未曾深入咁樣了解盲派八字咧，你以為用你嘅方法可以去鑑別到嘅時辰咧，其實就未必嘅。咁所以咧，我話你既然有咗爸爸出世嘅年月日咧，咁肯定咧就係午時出世。咁後來K 湯再揾翻咧醫院嘅準確記錄咧，佢都係話實際上佢係11:50出世嘅，咁因此午時咧就係肯定嘅。透過佢呢個例子咧，大家要充分咁樣咧係提醒自己，其實無論你算任何人嘅八字，包括自己啦，包括其他人啦，有時網上面你見到個明星啦，你唔好咁快肯定，你首先知唔知道佢本身嗰個出生嘅時辰？能唔能夠落實得到，係嘛？咁樣先至算落去咧，先至穩當嘅。好欣賞K 湯就係抱一個咁樣嘅態度啦。所以咧，今日另外仲有個話題嘅，仲有個話題咧就係我哋再一次咧鑑別謝霆鋒出世嗰個時辰，因為咧謝四哥就離開咗啦。咁謝賢走嘅時候，當然亦都有準確嘅年月日。咁有咗呢個信息之後咧，究竟我哋過去鑑別謝霆鋒嘅時辰準唔準呢？嗱，今日又可以多個印證啦。仲有就係你從謝霆鋒嗰個八字，可唔可以倒翻轉頭推四哥人生最高光嘅時刻？根據我哋以前所學嘅理論，有冇道理呢？咁樣一陣間咧，轉頭我哋就講謝霆鋒個八字。我哋先由 K 湯呢個講起。K 湯嚟揾我嘅時候咧，當然就大家都係講下啲命理上嘅東西，以至到咧佢好多嘅疑惑。咁一路講嘅過程中咧，其實佢其中一個關鍵點咧就係話，我好似就嚟要搬屋啦。咁係唔係我會搬去西南邊咧？咁樣，大家記得嘛？我哋過去有一集咧係曾經講過話，呢一位朋友問我將會搬嘅時候會搬去邊度？我話最大機會咧就搬去西南方嘅咁樣。咁因為咧喺命理八字裏邊係可以睇到人搬動個方向嘅。K 湯嚟揾我傾偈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未搬不過佢就問我係咪會搬去西南邊咁樣。咁結果證實咗，最後係嘅。咁呢個咧就算係我哋網友咧第一個學以致用嘅例子啦，所以咧好值得攞出嚟同大家交流，亦都一齊共同嘅研討學習咧，就係咁解啦。你要知道咧，佢究竟會搬去邊度？
其中一個關鍵因素就係你知唔知人哋幾時要搬先 ？OK， 嗱，今日第一個話題同大家講就係你點樣睇搬屋嘅咧？點樣睇搬屋嘅咧？而家阿 K 湯咧行緊嘅運咧就係辛酉大運，丙午流年，月未月。咁佢嚟揾我嘅時候咧係未曾搬動，咁我就同佢講話：你呢個八字裏邊咧係喺而家開始大概數咧30日內咧就要搬動噶啦。咁30日內咧，其實主要就喺月未月。不過有陣時你知道月尾咧會揩到去後少少，去到新月都會有影響噶嘛。咁所以咧我就話你月未月咧係一定要搬嘅。就算唔係月尾月咧，揩過少少咧，咁啊就係你大概數30日內到啦咁樣。咁你首先要知道點解要搬 ，OK？ 咁然後咧先至再去睇下搬去咩方向嘅。咁呢個咁嘅搬動嘅方向咧，我過去咧就最早其中一集咧，我哋寫到咧盲派8個不傳之秘咧，其中一個咧就係你搬動嘅方向咁樣。咁其實點解以前啲盲人或者以前啲算命師當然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手臂嘅課題咧？其中一個關鍵原因咧就係因為會比較願人耳目啊。嗱，人哋一坐低，你一眼望落去，阿先生，你其實4個月之前啱啱由咧呢個東北邊咧搬嚟香港呢度嘅。係咪咧咁樣？哇！你突然間一講中嘅話咧，人哋就當你神咁樣拜。咁呢啲咧係一啲小技法，但係咧好吸引人嘅。如果嗰個人因此信咗你嘅話咧，往後你講乜咧，人哋都信咧。你走去呃佢錢啊，係嘛？走去咧叫佢要祈讓啊，要作咩法啊？可能咧你都會好得心應手。所以啲人哋有時咧就係視呢個為不傳之秘。咁啊。K 湯今次咧就自己咧透過以前嘅集數咧就勘破得到。咁我哋先講第一個話題，你點樣睇到一個人係要搬屋嘅咧？咁喺咁多個星象裏邊，各位你覺得睇咩星？睇正印星，睇正印星。嗱，佢今年嗰個命理結構係咁樣嘅，今年咪行着丙午年嘅。好啦，丙咧。對於 K 湯嚟講就係個正印星，呢個正印星如果佢要做工，如果要喐動嘅話咧，你就極大機會要搬屋。咁點解個正印星係代表人住間屋咧？因為正印所在就係你支付你生長嘅地方。你係屬木嘅話咧，你嘅印星就屬水；你係屬水嘅話咧，你嘅印星就屬金。所以咧，你本身嘅日主屬咩啊？你想睇自己幾時搬動嘅時候咧，你就睇下你嗰個印星有冇喐動，有冇做工，唔係好似咧出邊過去大家所學咁，以為佢衝下個正印星就會喐啦咁樣，唔係，係佢要做工。嗱，你睇下佢喺丙午流年裏邊咧，冇得唔做工嘅。個正印星丙火如果要做工嘅話，必定係克庚金。個庚金如果要被克嘅話，一定係佢黐得好實。咁所以咧，大家見得到啦。己庚辛，而家個大運咪辛咯。己庚辛，咁佢唔係個庚金咪夾咗喺中間咯。因此咧，你個丙火係必須要做工嘅。幾時做工咧？就再睇落去月份裏邊啦，係嘛？咁所以咧嗱，大家明白個步驟就係。如果你嗰一年見到正印星要做工，咁佢唔係一踏入2月4號立春嘅時候即刻就搬噶嘛，好多時都未必係噶嘛。咁你就要月份配合。咁一整年裏邊咧，有邊一個月真正係你搬動嗰個月份咧？係睇2個因素嘅。咁我起碼講一個因素俾你聽先啦。你見得到嗰個庚金夾得最實嘅時候，往往佢非動不可咧。咁你就要搬動啦。咁所以咧，你見咧本身咧條命裏邊都有月庚合，跟住咧己庚辛又連埋一齊。咁你話諗係咪逼得好實啊？逼到咁實嘅情況，即係你再加多個月木落去咧，咁佢咪去到唔能夠唔喐嘅時候咯。因此咧，你個丙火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就會喐動啦，同佢做工。一做工嘅時候咧，就係搬屋嘅時間。
咁所以咧呢個 K 湯後來咧係確實落實咗喺乙未月嗰度搬動，然後咧呢個結果又係真係搬去西南邊喎。所以後來阿 K 湯嗰個感覺同我講，佢就話：哇，原來咧呢個盲派八字咧真係乜嘢細緻嘢都算到嘅喎，咁樣。咁因為尤其是呢個例子係佢自己算出嚟嘅，佢當時算西南邊咧，第一次問我咧，其實我係 hea 佢，我係冇具體答嘅。hea 佢答嘅原因就係因為第一，我唔想佢未揾屋之前咧就局限咗，諗住一定要喺西南邊啦咁樣，咁阻礙咗佢嗰個真係自己自由自在係咪去選屋？咁跟住第二個原因咧，確實係有啲咧就係100%可以落實嘅，有啲咧就係可能係講個大概嘅啫。咁所以咧，既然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就話都好難講嘅，你自己去揾屋先啦咁樣。咁後來飲完茶之後，佢再 send 信息俾我，又係問咧係咪搬去西南邊？咁即係證明佢真係好重視呢件事情。咁我就話俾你聽，其實係嘅，即係最大機會咧就一定係搬去西南方噶啦咁。咁後來佢睇咗10幾間屋。佢話最後咧，只係睇咗一間屋係西南邊嘅啫，原先係冇諗住搬去嗰度嘅，而最後竟然咧就係選咗嗰度。咁當然啦，我哋都係一個理性嘅人，就會問佢：我話其實你係唔係因為算命算咗咁嘅結果，所以你特登咧遷就到咧搬去西南邊咧？咁佢話就話唔係嘅，佢話因為佢本身就唔想搬去嗰個方向。第二咧就係因為所有咁多個業主之中咧，係最願意讓步就係呢一間啦。偏偏就係最肯讓步就係呢間，佢話未試過有業主咧係咁慷慨咁讓步嘅，咁所以咧佢話我最後想唔揀西南邊都唔得啦咁樣，咁所以佢結果咧就會係由北角搬去海洋公園嗰邊嚇，咁所以呢個佢就覺得，咦，原來盲派八字係真係有道理嘅喎，佢係好細緻嘅嘢都算到喎咁樣，原則上係嚇，咁點解會睇得到西南邊咧咁樣？咁K 湯就佢嘅根據就係丑未沖，因為未嚟沖丑，咁未係代表西南方，因此係佢主動提出嚟嘅。咁我當然認同啦。咁各位網友或者你可以同阿 K 湯交流下，係具體嚟講係點樣睇搬動嘅方向嘅咧？嗱，知道佢要搬啦，幾時搬啦？咁至於咧，真正嘅方向係點樣嚟定嘅咧？係咪每逢我哋搬屋嘅時候，嗱，呢個問題嚟啦，係咪每逢我哋搬屋嘅時候，嗰個月沖邊度就搬去邊個方向咧？咁你咁簡單睇又唔係，佢仲有啲細緻啲嘅東西，大家仲可以去研究一下。你喺下邊討論下先嚇。咁另外喺討論過程中咧，有一個好有意義嘅問題就係阿 K 湯問我，佢話其實咧我有同父異母嘅兄弟。係喺幾時出世嘅？喺八字裏邊睇唔睇得到同父異母嘅兄弟出世嘅咧？咁樣，咁我首先就老實咁答佢，我話我唔識睇。不過我哋呢個盲派八字裏邊開口埋口都咁講呢句說話，就係話係唔使揾師傅噶嘛。咁我話你馬上提供嗰個情況，我哋再推下揾翻嗰個原因出嚟，睇下一齊揾唔揾得到啊嗱咁樣。咁題目上咧呢個就係K 湯顯示出嚟，佢嗰個同父異母出世嘅時間，所以咧，我哋呢段片拍嘅時候咧，我都問過 K 湯，我話我哋攞你呢個八字做例子嘅話，會唔會泄漏你私隱㗎？咁樣，佢話唔會，冇問題嘅，就攞出嚟大家一齊討論，咁真係好有意義嚇。咁我哋會見得到有啲現象，喺 K 湯未講之前，我哋有啲事情咧係當時我哋即場推出嚟，即場去驗證嘅，咁亦都證明咧，即係盲派八字嗰個準確程度或者嗰個理論根據係合唔合理？嗱，阿 K 湯佢話佢嗰個兄弟咧出世嘅時間就係屏幕上嘅，喺佢嘅癸亥大運戊寅流年嘅庚申月嘅時候出世嘅咁樣。嗱，咁我哋就見得到有咁嘅現象啦。你兄弟啊嘛，咁原則上都係睇土嘅啫，係嘛？咁你就見得到咧，喺一個流年呢個大運嘅時候，土有咩特徵咧？咁樣，原來咧，我哋話唔使揾老師，而家個盲派八字自動教我哋，佢出現咗一個好特別嘅現象，就係佢嗰個戊土，戊土即係兄弟姊妹星啦，係嘛？被劫死咗。嗱，佢
K 湯係癸亥年，大運係癸亥大運。啊，呢啲夾得犀利啦。啊，跟住咧嗰個戊寅年咧，咁個戊就夾喺兩個癸之間。咁呢個戊咧，一係就代表個家姐妹妹，一係咧原來仲有另一個可能性咧，竟然係代表佢異性嘅兄弟喎。咁如果喺呢個角度睇上嚟咧，原來係同父異母嘅兄弟咧，佢顯示出嚟要做公嘅情況之下，原來唔係顯示翻己土嘅，因為照計兄弟就己土啦。咁而家呢個咧出現嘅係戊土要做公，佢咁樣夾到咁實嘅時候，就一定要做公。因為點解咧？因為你要睇個戊土有冇釋放到出嚟。哦，有喎。嗱，兩個癸夾住個戊咧，要釋放佢就要靠甲。佢本身癸同月之間咪拱個甲咯。咁佢呢個戊被釋放出嚟嘅時候，同時嗰個癸水要受釋放到出嚟先得。咁佢條命裏邊咪有個己土咯，己土啟動月木咯。因此咧喺咁嘅情況之下，成個戊癸合係一次過釋放晒出嚟，咁佢就可以做公啦。至於點解唔係代表個家姐妹，係代表佢同父異母嘅兄弟咧？呢個咧就我哋要進一步要探討嘅。因為我哋實事求是，你千祈唔好呃自己就話，哇！我哋破譯嗰個盲派八字咧，已經乜嘢都俾我哋破譯晒啦，咁樣唔係，有好多謎團咧，我哋仲係要逐步去拆解佢嘅。咁尤其是呢啲咁樣睇幾多個兄弟姊妹，你睇得準都尚且難啊！你仲要睇埋咧係同父異母同母異父嗰啲咧，就更加難。係難到咩咧？係難到民國嗰個年代啊！好多盲人算命師據講都唔係個個得嘅，因此當時上海咧最出名算八字嘅阿張薛堂咧，其中佢最拿手係咩咧？各位，佢最拿手就係算六親，亦即係話你要算到六親問題嘅話咧，你咁多個叻嘅盲人師傅，你都唔好個個去揾啊！你想算六親，你可能咧就要專門揾呢個張薛堂。咁所以咧，嗰時有啲人揾張薛堂就話：哎呀，我淨係知道咧對方嗰個仔女咧出世嘅年月日時，可唔可以倒推翻咧佢阿媽係咩時辰出世咁啊？阿張薛堂都話其實都得嘅，不過功夫好麻煩，我今日冇時間做得到，你聽日再掛號再嚟，我同你算啦咁樣，係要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我都話啦，千祈唔好自己催眠自己，以為自己你識晒成套盲派八字，差得好遠。起碼有呢啲信息，慢慢逐步攞翻啲信息出嚟咧，我哋去研究。例如而家原來兩個癸水框住個戊土，個戊土竟然唔係代表佢家姐妹妹，原來係代表同父異母兄弟。我哋又收到個信息啦。所以咧喺命相啲故事裏邊，曾經有段好有趣嘅對答，就話咧有人去揾張薛堂嘅師傅算命。張薛堂咁叻，佢都仲有師傅嘅。佢嘅師傅係盲人，姓鄭嘅，一個鄭師傅。咁嗰啲客人咧去揾完阿鄭師傅算命之後咧，鄭師傅都算得好準。咁然之後嗰啲客人就問佢話：鄭師傅，你咧係教阿張薛堂出嚟嘅，但係你喺上海嘅名氣咧又比唔上張薛堂咁大喎，你係教佢出嚟嘅，咁啊點解嘅咧？咁哇，呢個問題真係尖銳又有意義啦。各位你覺得應該點答咧？鄭師傅就話咁樣，即係呢個亦都係實際嘅答案。佢話就算大家功夫都咁好都好，邊個紅邊個唔紅，或者有幾紅，有好多東西都係命中注定嘅。因此咧，意思即係強求不來。咁然之後咧，嗰啲客人又再直接啲，佢問鄭師傅，咁而家張薛堂已經咁出名啦，其實整體嚟講係你嘅功夫叻啲，定係張薛堂嘅功夫叻啲咧？咁樣，哇！呢個又夠尖銳喎，係嘛？邊個叻啲咧？咁樣，咁其實阿鄭師傅亦都答得好好，即係我哋各自上咗自己軌道，有咗自己事業之後咧，佢話一路探索落去都係自己摸索嘅啫。咁佢話有啲地方咧就佢高明，
有啲地方咧就我高未，睇你問咩啦咁樣。咁呢個我相信都係一個好實在嘅答案啊。聽講話算六親算得最準嘅就係張薛堂啊，唔係個個盲人都得㗎咁樣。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要摸索翻出嚟。好啦，而家我哋摸到啦。當日咧，我哋同阿 K 湯話，咦，原來呢個墓土一定要做工咧。可能就有咁嘅信息，跟住有一樣東西咧，我哋就兩個一齊驗證啦。嗱，因為我哋冇話盲派八字咧係冇價講嘅，咁你有啲一定要符合嘅標準就一定要符合。咁當時仲未揭好答案，我哋就話：喂，嗱，我哋兩個一齊揾啦。你呢個墓土要成功出到世，就一定要做工啦。咁而家咧，佢要成個做工過程完成，一定要有壬水出現。我話嗱。你知唔知道呢一個兄弟喺邊日出世先？佢個天干照到你一定要見壬水嘅，你查一查。佢話：知啊，知道幾時出世咁啊？咁即時查，即時去揾萬年曆咧，揾到出嚟啦。佢呢位兄弟出世嘅時間咧，就係壬寅日，壬寅日係真係天干要見壬嘅。咁個道理就係你個墓土要做到工先得㗎。你冇個壬水俾佢做工嘅情況之下，你亦都唔見夾拱個壬水出嚟俾佢做工嘅時候，咁佢咪要應喺壬日咯？所以咧，你咪可以推算得到佢喺邊日出世咯。咁所以因此阿 K 湯先至話：原來盲派八字個理論啊，個理論係真係雞毛蒜皮都算得到嘅喎。啊，咁係就係，就問題在於咧，我哋嗰個功力咧，即係運用嗰個經驗與功力去到咩地步？因此咧。我哋倒翻轉頭咧，即係都好慨嘆命理術數吓，就係又重溫翻個故事。經過同阿 K 湯呢個咁嘅驗證之後咧，我更加相信嗰個我當日冇聽錯，而呢個例子亦都係真嘅。我再同你重溫多次。我話我細個嘅時候有一次聽電台節目，好明顯記得有個明星接受訪問嘅時候，佢話揾董無節算過咩，但係冇辦法，因為我太細個，我唔記得嗰個明星叫咩名。但係我記得裏面嘅內容啊，我同你提過嘅就係講咩咧？嗰個明星話：我當時都未拍拖，但係揾董無節算命嘅時候，佢竟然算到我將來個仔喺邊年邊月邊日出世嘅，而最後又真嘅喎咁啊！其實各位喺理論上原來真係得嘅，真係得嘅。我咪不嬲同大家講，其實。鐵板神數同盲派八字係成個理路係一樣嘅，個大廊係一樣嘅，只係啲細節裏邊咧係有劃分。我懷疑啊，鐵板神數透過個算盤嘅方式有更加簡便嘅數式，佢好快計到出嚟。我哋一路咁摸索嘅過程中，我哋就好慢，因為唔知嗰個約揀嗰個秘訣喺邊度啊。咁當然就盲人都好快啦，啊，只不過我哋咁樣摸落去覺得好慢，但係嗰個理念係一樣嘅，個方式係一樣嘅。你譬如好似你爭咁個壬日，就係唔成事。而呢個亦都係我哋不嬲咧，係同大家傳達嘅信息，就係你少一個板塊都唔得嘅咁樣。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現實嘅問題，就係話點解人哋好確定知道你個仔係幾年幾月幾日出世咧？哪怕你當時未懷孕，其實就係咁樣嘅。因為你算命咪算到人哋邊一年生仔嘅，係嘛？你邊一年生仔嘅時候就鎖定咗個年份啦。個年份裏邊咧，你要再配合適當嘅月份嗱，因為你一路做工噶嘛，你要配合適當嘅月份，先至可以達到嗰個生仔嗰個效果。好啦，加埋恰當嘅月份咧，又行近一步咯，最後咪到日子咯。所以咧，一路套落去嘅時候，佢咪事先可以預知你邊一日生仔咯。咁不過咧，嗱個情況就咁樣嘅。我相信係有啲八字好容易睇，有啲八字咧亦都好難睇嘅。咁我一路成長嘅過程中，後來一路好留意董無節先生嘅消息，亦都冇聽過其他太多嘅例子咧。佢事先幫人推算埋出世嘅年月日出嚟嘅，嗰個係少有嘅例外。我覺得有兩個原因，各位點解有兩個原因咧？我覺得兩個原因都好合理嘅。第一個原因就係頭先講過，唔係個個八字都得嘅。第二個咧就係話，去到後來董無節先生成咗名之後，越嚟越多人想學佢嗰套東西，因此咧，佢推算嘅結果嘅時候，往往就唔推算到咁實際咧。
係驚住俾你後世啲人，好似而家咁，你推敲到個功法出嚟。例如佢下下都事先咧推算嗰啲客人邊年邊月邊日出世嘅時候，咁你咪個個都用住嗰個方法去推論。咦？點解人哋會知嘅咧？咁樣，會唔會因為咁樣原因咧？咁你慢慢可能咧，佢就會泄漏咗嗰套東西嚇。咁另外當然亦都我估計亦都係一個原因就係話，到後來佢年紀大咗，領悟多咗，亦都唔想俾一啲佢嘅客人咧咁多命運嘅束縛，即係你事先樣樣都講死晒。等你咧冇晒呢個好似人生嘅盼望啊咁樣咧，或者係冇晒希冀嘅話咧，其實做人有時都好無聊嘅嚇。咁不過透過同阿 K 湯呢個對答，呢個就係最客觀、最老實嘅一個對答啦。因為大家事先都唔知道答案嘅嗱，我哋當時一齊去求證嘅，原來個道理一樣嘅。咁因此原來點樣推兄弟姊妹邊年邊月邊日出世，點樣推自己子女邊年邊月邊日出世，有個理論就係咁樣。咁啊，輕輕講兩句啊 K 湯個整體個命運嗰個結構啦，係嘛？你見佢癸亥月丑己酉庚午，我哋先睇天干為主嘅話咧，你見到佢條命裏面己土旁邊已經有煞星開到佢。咁而佢最大力做工嘅其實係咩咧？最大力做工嘅就係個庚金要劈開個甲木啊，癸同月之間咪有甲木咯，甲庚沖咪就係擺明係傷官做工，成條命裏邊庚金係人生嘅歸宿處，佢就係庚金喺度做緊工，因此咧聰明叻仔。咁啊 K 湯都話咧，佢細個嘅時候讀書係好叻嘅啊，咁然後畢業之後咧，大學畢業之後咧，好快揾到嗰啲工咧啊，咁我即係佢將來佢中意同大家透露就透露啦，唔透露嘅話我就講個大概。其實嗰啲工咧，佢能夠揾得到嘅，就係佢同年紀嗰啲人之中咧，其實往往最夢寐以求就係嗰類啊，即係高薪厚職嘅工作啦。我哋之前講過，我哋有一個狀元嘅學生啊，即係佢考試嘅成績全港第一，到頭來佢最想入嘅都係嗰類嘅學系啊。當時嗰個年代未必一定個個想入醫科嘅啊，咁你知道想入啲咩學系啊？咁阿 K 湯咧，亦都係畢業之後好快就揾到嗰類型咁樣嘅工作。佢自己都話啊，咁點解人哋咁好彩肯請我嘅咧？咁樣咁佢當然咁樣講係謙虛啦。我話你本身係嘛？你咁聰明咁睿智嘅人，咁梗係好容易咧得到人賞識。咁另外我哋一路講嘅有趣嘅問題，甲庚沖嘅人係咪會靚仔啲啊？咁樣K 湯都好市正嘅啊，呢個所以佢之前嗰啲女友咧，哇，個個都不得了啊！即係如果佢唔係有翻咁優厚嘅條件，人哋咁厲害嘅條件咁好嘅女友，點會咁垂青佢咧？咁樣呢個就係甲庚沖嗰個效果。模式咧，就我哋一路都係咁樣講噶啦。至於咁樣嘅沖法咧，係一生一世嘅。咁當然啦，你亦都唔好期望話，哇！咁我甲庚沖嘅話就一世人從嚟唔會行唔好運，咁唔係。有陣時命途會有起落嘅，你喺大運裏邊固然可以睇得到，但係你話你普遍咁樣睇一個人嘅人生格局咧，呢度咧就可見端倪。呢個都係同我哋以前咧所學嘅一致嘅，所以我都話去到第3年，我哋嗰個課程方向係咩咧？就係唔好不停講新嘅嘢。我哋過去講嘅東西，大體上已經係足夠噶啦。咁你而家去到今年開始咧，就開始驗證啊！你譬如好似係嘛，以前我哋少啲機會直接見網友嘅，咁而家除咗通明之外 ，K 湯亦都會大家可以互相對談啦，咁咪一齊去印證過去嘅所學，究竟係真抑或假啦？因為你啱啱講嘅咧係關於搬屋嘅問題，咁為咗加強大家嗰個印象，亦都多啲印證嘅話咧。我哋馬上咧就俾多個例子，就係我哋過去都有提過好多次嘅狀元朋友。咁佢呢個例子咧就比較特別啲啦。佢搬屋，但係咧係搬去隔離大廈嘅啫。咁樣咧咁近嘅又係點樣睇嘅咧？咁呢個又係我哋要摸索嘅。不過我哋先咧就翻之前嘅所學就係話，你話一個人搬屋嘅話咧。嗰個正印星就要明顯做工嘅，咁究竟係定唔係咧？究竟喺佢呢個八字裏邊點樣反映出嚟咧？仲有點樣睇得出佢將會喺邊個月度搬屋咧？嗱，佢呢個故事咧就係咁樣嘅。
佢喺幾個月之前咧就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咁佢就話咧，你可唔可以同我睇下咧，究竟我幾時會搬屋啊？咁樣，其實佢就所謂好奇咁問下，貪得意嘅啫，就係咁樣嘅。佢話佢今年想買過另一間樓，咁咧就但係咧成日都睇唔中，咁啊覺得咧可能今年搬屋都係無望啦。但係佢又都係仲唔心息啊，咁啊嗱，有時命運嘅嘢我嚟點用咧？命理我嚟點用？咪就係有時用喺啲無聊地方嘅啫嘛，係嘛？就係話，喂，咁我究竟仲睇唔睇樓睇落去好啊？如果我今年都冇得搬嘅話，咁啊索性唔好睇啦咁樣啊，咁啊亦都唔覺得自己會揀得啱嘅。咁我咧就話，我遲啲覆你啦咁樣。咁結果咧，因為我又覺得佢搬屋呢啲咧唔係好急，係咪唔係10萬火急嘅事情咧？我話慢咗少少覆佢，就結果隔咗2日之後先覆佢。我就咁樣同佢講啦，我話咧你今年咧要搬，多數咧喺戊戌，好似屏幕上顯示嘅戊戌同埋己亥咧，呢2個月之間搬啦咁樣。咁然後咧，佢喺 WhatsApp 裏邊咧就回覆翻我一個 icon 咧，就係一個好驚嘆咁樣咧大嗌嘅 icon。咁我又唔知佢咩意思，我就以為話，哇，我咁樣都會搬得成，唔係啩？根本冇乜希望喎，咁樣。咁我以為係咁嘅意思嘅啫。咁啊，後來結果去求證咧，佢就話唔係。佢話點解我當時覺得咁震驚咧？佢話因為你啱啱覆我嘅時候咧，我確實咁啱，竟然係突然間睇啱咗間樓，而且當時係正在簽約。咁簽約嘅時候咧，你就已經預計到自己將會幾時搬咧，又連埋嗰啲裝修時間。佢話一推落去咧，咁啱又真係戊戌同埋己亥月，所以佢又覺得好奇怪啊。咁啊，我哋而家倒翻轉頭去研究下，點樣睇佢搬屋，邊一個月搬屋，以至到咧係點樣睇嗱？最後嗰個未諗得到個答案啦。點樣睇？所謂搬屋只係搬去隔離嗰座大廈嗰啲，又有冇信息嘅咧？咁呢個我哋先睇佢嗰個出世嘅年，一路到時，就係癸丑、壬戌、丙戌、甲午。嗱，咁樣嘅八字結構之下咧，而家行緊丙辰大運、丙午流年，係咪？咁佢唔係拱咗3個月出嚟咯，3個月木。因為而家屏幕上你見到有3個丙，然之後佢個時柱係甲，咁一甲三丙嘅時候，中間就夾咗3個月木啦。3個月木就係正印星。我哋嘅理論就話，你嘅正印星咧咁明朗嘅情況之下，你遇着要做工嘅時候，咁佢就會喐動噶啦。咁幾時啊，將會係見到己土要喐動咧？就係戊戌同埋己亥呢2個月，咁啊，我連續2個月咧咁樣同佢講咧，其實就係穩陣啲嘅啊，因為原則上係要見己土，不過咧有陣時我哋一路研究都係嗰啲己嘅力量咧，有時係早少少入，有時係遲少少入嘅，咁你咪見到己土嘅時候，你咪一定做工。咁所以佢話佢連埋嗰個裝修時間咧，狀元朋友估計都係喺戌與亥之間會搬動嘅，咁我都話啦，佢揾我算嘅時候，佢連樓都未買，咁亦都唔打算咧係有機會買到咁滯嘅。咁有時大家都會明白到命運嗰個奇妙之處，就係佢安排你要動咧，往往有時都要動啦。咁如果你話，咁佢如果講出3個月木唔使薪金啟動起佢咩咁樣？要啊，佢個薪金咪藏喺丙之間。佢有3個丙，咁即係話會藏咗2個薪金喺度。咁啊，幾時啟動個薪金啊？咁樣你一經過咗個丁月、戊月幾月咯？一經過咗個丁月嘅時候，佢咪啟動起嗰個月木咯？啟動起個月木嘅時候，個月木就可以去做工啦。於是咪喺應幾月嘅時候，佢就會搬動啦。咁至於點解會係差唔多原地搬咧？咁樣？咁我就喺度探索緊個原因，或者咧等佢，我諗我哋拍緊片嘅時候，佢而家去咗唔知係咪去咗
台灣嗰度學習啊，參加嗰啲又同中醫有關嘅課程啦，所以你千祈唔好睇小人哋董無節。我咪話你董無節一睇佢八字咧，就係話，呢個人咧將來研究中醫即係好有成果咁樣。根本呢個狀元朋友由頭到尾都係讀啲西方嗰啲科學成長嘅讀咧完全係同啲中藥嗰啲無關嘅，但係人哋董無節一眼就睇中啦，而且講嘅時候係10幾年前啊，咁而家阿狀元朋友都係真係走去學啲中醫嗰啲嘢，你亦都唔好話係咪因為董無節咁樣講過之後，佢咁樣特登自己走呢條路，咁亦都唔係，因為董無節未講之前，佢已經係研究緊啲中醫嗰啲咁樣噶啦，咁而家都係，等佢翻嚟之後，我就會問佢噶啦。問佢咧，雖然你係搬去隔離嘅大廈，但係隔離大廈同你原有嘅大廈喺方向上係搬去邊個方向咧？咁樣咁我哋再印證翻。但係點解原地喐咧？我懷疑純粹懷疑，大家一齊去探討。你可以喺下邊討論都得你完全唔需要咧係就住我個答案，因為我都係估嘅啫。我懷疑佢3個月木咧咁樣講出嚟，正印星咧咁樣伏吟。完全個正印星係伏吟到咁樣，唔係太喐到，但係佢要做工嘅話咧，係咪因為咁嘅原因令到你搬起上嚟嘅時候，搬咗等於冇搬咁滯咧？咁樣，咁呢個係我哋一齊可以去探索嘅，仍然係講翻嗰句老話盲派八字你不一定要揾師傅，而係你知道嗰個做工方式嘅時候，係一齊去探討翻出嚟。好，跟住咧就屏幕上顯示嘅咧就謝霆鋒嗰個八字亦都順帶咧係了結埋我哋呢個視頻裏邊嘅一個公案，因為咧我哋最初嘅時候算呢個謝霆鋒嘅八字咧就係用壬申時算嘅，咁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就有網友話其實佢用可能佢係用 DeepSeek 啊，佢話試過10次複核咁樣咧，複核出嚟就話謝霆鋒應該係酉時出世，即係褪後一個時辰嘅，就唔係申時嘅咁樣。咁個原因點解會用DeepSeek 會揾得到咧？就唔係話 DeepSeek 算命，而係話謝霆鋒出世嘅時候，其實係有記者喺門口採訪嘅。咁可能啲記者收到嘅信息咧，係大概知道佢係幾多點鐘，因此佢哋複核出嚟嘅結果咧就話有時。咁有網友咁回應過之後咧，我就曾經想過拍一條片咧，係教大家點樣去鑑證嗰個時辰，但係我當時冇去拍嘅時候咧，我就諗，因為我呢個節目裏面講過幾次謝霆鋒，咁如果又攞謝霆鋒嘅八字出嚟講，係咁樣校正時辰嘅話咧，咁大家可能覺得好煩。我話既然係咁嘅話，暫且按下啦，等將來有機會嘅時候再去講啦。咁所以咧就一路拖咧，就拖到而家。不過而家既然係謝四哥啱啱離開咗所謂生榮死哀謝四哥真係咁呢啲咁嘅信息嚟講咧，一般嚟講係更加非常之有助咧，去印證我哋推個時辰啱定係唔啱嘅。咁當然謝四哥未走之前，我已經喺視頻裏邊回覆大家就係我係肯定嘅。對於謝霆鋒嘅八字係肯定嘅，所以當時唔拍咧係有頭先所講原因嘅。咁而家咧就既然係有新嘅事情去印證，我哋用翻壬申時推，其實佢係壬申時。你哪怕無論幾多記者去證明，哇唔係佢係去到5點20幾分打後出世嘅咁樣，你算命裏邊嗰個時辰交感嗰個受氣嘅情況咧，唔係出邊科學你就咁樣用太陽時就辨別得到嘅。我不嬲同大家講嘅理論就係話，唔通你話5點24分係交界時間，佢去到5點24分嗰一秒，啪一聲就轉個時辰咩？唔係，佢睇下你感氣如何感，係多與少，邊個時辰感氣多啲，咁就係受生咧，就嗰個時辰。我舉以下呢個例子，大家即刻就明白。過去咧，我都唔方便咁樣講嘅時候，因為未有咁多你哋相近嘅經驗。就係而家大家往往推流月，係嘛嘅時候，你就知道我點解咁欣賞鋼佬提醒大家要注意月份嗰個交疊，就係其實月與月之間交界都唔係一條線，啪一聲咁斬。至於幾時係感氣上一個月多啲，幾時感氣下一個月多啲嘅時候咧，佢係有個秘訣，有個數式去計算出嚟嘅。其實人出世嘅時辰一樣。而家你就先用壬申時嚟睇先。謝霆鋒出世嘅年到時就係庚申、甲申、甲戌、壬申。
好，咁爸爸離開咗啦，咁我哋嘅盲派理論就係最簡單，就係你代表爸爸嘅星象喺嗰一年嗰一月裏邊做唔到工，棘住咗，咁佢咪會離開咯。佢嘅副星咧就係戊土，當你發覺戊土要入嚟做工而不能成功嘅話咧，個問題就會出現嘅啦。嗱，佢條命係咁樣嘅，而家行緊辛酉大運嘅丙午流年，咁丙辛係咪會合？丙辛一合嘅時候，我哋盲派話一定要破開佢噶嘛，咁你就係用你嘅時柱壬水去破開丙辛合啦，係咪？好，咁啊時柱嘅壬水無端端點解可以起得到咧？咁你就要靠戊土啦，因為而家係辛同埋壬係連埋一齊噶嘛，你連埋一齊嘅時候，使唔使個戊土入嚟破開佢？一定要。咁咧，而家個戊土喺入嘅過程中咧，正常係冇問題嘅，但係當你有個甲木擋住佢咧，咁就入唔到啦。咁而家個甲木有冇擋住佢咧？哦，你睇下佢有冇庚金啟動，咁佢條命裏邊係庚金。咁啊，庚金有冇丙火啟動？哦，佢流年丙火啟動佢，咁所以咧，丙火克庚金起甲木嘅時候咧，佢就擋住啦。咁而你一做唔到工，而非常需要做工嘅話咧，咁就會出事。咁幾時係非常需要做工咧？嗱，最後咧證明咗佢係辛卯日嘅時候走嘅。咁兩個辛金夾住個丙火。個丙火非要解脫不可，所以你就一定要個壬水沖佢。你個壬水沖佢就一定要個戊土嚟啟動佢，但係你個戊土想入嚟，佢就係入唔到，咁點咧？咁咪離你而去咯。嗱，所以而家事後證明，假設你係相信我哋嘅盲派理論。尤其是經過阿 K 湯個例子，哦，原來一個人出世，你要揾個壬水做工嘅時候，你就一定要揾到個壬水先得嘅。咁你即係話個板塊裏邊係缺一塊不可啦。咁你睇下謝霆鋒係唔係應該壬申時出世？佢而家呢刻就係個戊土做工做唔到。如果佢唔係壬時出世嘅話，個戊土何來要做工咧？如果佢唔需要做工嘅時候，又點樣可以去印證到佢離開咧？所以咧，我哋都係咁樣一塊塊咁樣砌翻上去。咁不過，咁係咪淨係睇天干就得咧？關唔關地支事嘅咧？咁樣，咁當然係關事嘅。你望下下邊，代表謝霆鋒爸爸嘅咧就係戌土偏財，係嘛？咁而家咧，佢行着呢一個流月咧，就係出現戌未刑。嗱，慢慢嚟啦。刑就必損親，係以前出邊嘅一句口訣嚟嘅。刑就會損害到自己嘅親人啦。不過，原來嗰個秘密係喺呢度，喺邊度咧？我哋過去學嘅八字啦，各位你過去學嘅係咪啊？如果譬如好似謝霆鋒呢啲八字，阿爸出咗事啦，你去問師傅或者問你自己，哎呀，點解佢爸爸今年走咗咁？咁你有時好簡單就咁啊，梗係啦，嗱，因為戌未刑啊，咁樣。咁我哋有時咧就當而揾到答案啦。咁好明顯，你知道呢個係唔完備嘅答案嚟嘅，係嘛？戌固然係會同未刑，咁但係點解佢喺未年嘅時候又唔會出事咧？之前喺丑年嘅時候又唔會出事咧？偏偏就係而家咁啱，你見到有戌未刑，咁你就咁湊拼落去，咁因此咧係唔完備嘅。我就同大家講就係話，盲派八字係要先睇天干，然之後再睇地支，兩樣配合一齊嘅時候咧，你就先至可以落實到嗰個答案嘅。咁而咧，呢陣間我哋轉頭咧，再望翻另外謝四哥最高光嘅日子咧，你就更加明白得咧深入一啲啦。嗱，照計盲派八字算死草嘛，咁。而家謝四哥走嘅時候，喺謝霆鋒個命裏邊反映到，
咁喺佢攞金像獎最佳男主角嘅時候，又係咪一樣反映到咧？反映出嚟嘅情況同我哋以前嘅所學同唔同嘅咧？咁樣好，屏幕上一轉，大家見到咧，阿謝賢咧攞最佳男主角嘅時候，係謝霆鋒個八字裏邊佢行緊戊子大運、壬寅流年、丁未月。好啦，盲派八字最簡單嘅道理就係，你如果你嗰個偏財星有咁樣嘅成就，偏財星到俾爸爸嘛，就一定係佢做緊大工嘅時候。OK， 咁乜嘢情況之下先會做一個大工咧？咁樣，當你有兩個壬水拼埋一齊，要你幫佢克開佢，而你又成功做得到工嘅話咧，咁樣咧佢就發揮到效用啦。嗱，你見到啱啱咧，謝霆鋒就行緊戊子大運，咁戊咧呢個偏財星就突出嚟咯。咁佢條命裏邊有一個壬水，但係正常嚟講佢唔需要做大工嘅，因為個壬水孤零零一個。咁我哋過去所學係咪啊？你每逢見到兩個壬拼埋一齊，佢就要喐佢啦。哦，咁而家咧，啱啱佢攞金像獎嗰年咧就係壬寅流年，咁啊兩個壬拼埋一齊咯。咁兩個壬拼嘅一齊嘅時候，幾時拼到最實，非要開不可？當你中間夾埋個丁落去，咁所以阿四哥攞金像獎嘅時候就係丁未月，咁就係兩壬夾一丁，個戊土就必須要做工啦。好啦，咁做工嘅時候呢個戊土有冇嘢啟動？有，佢有甲木喺度啟動佢。個甲木有冇嘢推動佢？有個庚金推動佢。咁庚金推甲木，甲木推戊土，戊土做大工，咁佢咪完成咗一件成個做工嘅過程。佢爸爸嘅星象顯示出嚟，咪有大成就咯。呢個就係我哋過去一向所講嘅道理啦。咁但係你同時要再睇地支，嗱個問題就嚟啦。如果你信過去出邊所講嘅刑必損親，咁就大鑊啦。因為你見人哋攞金像獎嗰個流月就係未月，就係同代表偏財星嘅戌土係出現刑嘅現象嘅。所以咧，刑唔係唔好嘅，刑可以好可以唔好。講個秘訣俾你聽，點樣睇佢好唔好咧？你上邊嘅星象做到工，刑就代表有力，就係好事。乜嘢情況之下係壞事咧？你上邊嗰個星象做唔到工，咁下邊有刑咧，咁就係破損。所以咧，咁多年以嚟一路隱藏嘅一個秘訣咧，原來嗰個道理就喺呢一度啊，就係睇你上面做唔做到工。而我哋過去所學就一味見到刑就以為唔好咁樣，梗係唔係啦啊！咁嗱，另外咧就係一路以嚟大家好有興趣問嘅問題。咁啊，鋼佬咧嗰陣時佢亦都好厚道，我俾咗一個所謂叫做必問必答嘅錦囊俾佢。咁佢咧就冇自己攞嚟用嘅，佢就話俾一紮選擇俾大家投票啦咁樣。咁啊睇下邊個問題咧大家最想問嘅咁。咁結果投票出嚟，最多人想問嘅就係點樣睇天干做到工同埋做唔到工咧？你攞以下呢一個就係最好嘅例子啦，就係謝霆鋒呢一個。所以有時我哋一路都未有機會解答，就係未碰到一個好恰如其分嘅例子。而家咧就碰到啦，同樣係謝霆鋒嘅爸爸，一個例子係人生最大成就嘅時候。因為阿四哥呢個成就唔係同普通人一般攞金像獎最佳男主角咁簡單，因為四哥攞嘅時候仲創咗香港有史嚟一個最高嘅紀錄，就係佢85歲高齡都仲可以攞到咧係影帝。我相信將來要人破咧都唔係咁容易，即係嘛？你要攞金像獎影帝容易，但係你要咁大年紀都仲攞得到咧？我相信可能係呢個紀錄或者會保持好多年，咁所以咧一個咁大嘅成就裏邊，喺個仔嘅八字咁啊，梗係睇得到啦。咁咪就係咁樣睇出嚟咯，係嘛？所以同樣嘅道理啦。你如果謝霆鋒唔係壬時出世嘅話，
天干唔見任嘅話，你又可以有兩個任配埋一齊，俾個戊土做工咩？好啦，屏幕上呢個例子咧就叫做得到工。咁啊做得到工點解咧？咁樣你見佢而家呢個戊土咧本身條命裏邊就有噶啦，因為喺個大運嗰度，係嘛？喺大運裏邊，佢當佢黐住丁嘅時候，你有個甲木啟動起佢，咪解得到佢咯。一解到佢破開佢嘅時候，佢咪可以成功做得到工。咁你至於咧，頭先啱啱嗰個例子咧，就你見個戊土咧喺外邊入嚟。而你外邊入嚟嘅情況之下，你就唔係啟動起佢咯噃，佢冇嘅喎。而家佢係攞到影帝，因為丁戊咁拼埋，你破開佢，咁佢咪得到解脫咯。你如果喺外邊入嚟嘅情況，即係佢本身就冇嘢黏連住你，立再有個甲木擋住佢嘅時候，佢咪入唔到嚟做工，係嘛？咁所以咧，你用呢個例子裏邊就可以反映出咧，係乜嘢情況之下擋住啊？咩情況之下咧，你可以開到出嚟咧？而其中一個關鍵點咧，你就反覆對比下呢兩個例子就可以。咁去到總結嘅時候咧，就係嗱，聰明咧同埋阿 K 湯都有機會咧同我哋見過面啦。咁啊，可能咧有多網友興趣就話：隱勝先生，你而家係咪開放咗願意同任何網友碰頭啊？咁樣嗱，其實咁樣嘅，我哋所謂隱姓埋名咧，我都話係當初開台嘅時候其中一個選擇，但亦都唔係必然嘅。咁啊，解釋過俾大家聽咧，點解隱姓埋名就係因為有部分原因啦吓。我哋平時過去咧接觸嘅命例太少，所以咧你見我哋做節目咧，往往有時都只能夠攞身邊嘅人出嚟咧，係做一個案例。咁身邊嘅案例咧，如果你咁樣公開講咗出嚟，我哋又露晒面嘅話，我舉個例子，譬如好似提到我個鐘點工人啦咁樣。嗱，我再次強調，其實佢本人係唔介意嘅，佢唔介意。不過我都覺得，哇！如果我講鐘點工人個八字，跟住咧又公開咁樣講嘅時候，然後我哋又露面嘅話咧，咁有時啲鄰居咧望到見到嘅時候咧，佢就哇乜原來阿乜姐原來咁樣樣㗎，咁我又覺得麻麻地好，咁所以咧我哋當時就選擇咗係隱姓埋名。咁而家我哋暫時都仲覺得係應該要堅持嘅，因為都冇乜特別嘅原因咧，係促使我哋要曝光。咁而至於咧，我哋接觸網友咧，我當然係其實有好處嘅，因為我哋嗰個數據太少，過去嘅命例太少咧。譬如好似我哋見到 K 湯，佢即時講佢有啲咩人生嘅經歷嘅時候，好似啱啱頭先咁樣，馬上可以印證到咧，都係對於我哋對於命理嘅了解即係好大幫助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哋總係有個局限性，就係話，咁你要同網友接觸，都總係有個標準嘅咁你如果完全冇任何標準嘅情況之下咧，咁個個嚟要求嘅時候，你就真係順得哥情失嫂意咁所以咧，我由呢年開始咧，就諗住咧，其中一個標準咧，就係對於我哋呢個視頻即係特別有貢獻嘅一啲網友，咁可能係有啲咧，佢就會主動去答其他網友嘅問題啦；有啲咧，佢提出好多新知新見嗰啲咁咧，係令到人哋對盲派八字咧係理解深入嘅，咁嗰啲咧就梗係我哋首選嘅。咁所以咧，最早咧就由阿鋼佬開始，因為咧第一係佢好識得游說人，佢撩我哋咧，你應該咧學呢個百萬富翁咁樣提供啲錦囊啊嘛，咁我咪提供咗所謂可以見面嘅錦囊。不過佢到而家為止都冇用到未需要用到，其實未需要用到，亦都有未需要用到嘅好你自己繼續探討落去。咁我再提下，譬如好似鋼佬有幾樣東西咧，對於大家嘅提醒。對於我哋網友嘅提醒都係好有作用嘅。除咗講話嗰啲月份要搭埋一齊睇之外咧，另外佢提醒大家咧就係佢覺得應該做唔做到工咧，係你啲天干咧要搞掂晒。佢所講嘅搞掂晒咧，先至一次過入嚟做工嘅。大家換味下呢句說話其實係好有道理嘅。另外佢亦都講過話，其實嗰啲命宮胎元呢個元運咧，佢嘅經驗就係好多時會好似助燃劑咁樣會對於你嗰個本命，以至到咧對於你大運流年入到嚟嘅時候，嗰個力量有幾大咧？
係有種助燃嘅作用，嗰啲都係嘅。咁所以譬如好似佢哋呢啲咁樣，對於其他網友有好多嘅啟發性嘅意見嘅話咧，咁我係覺得好值得俾個感落去嘅。咁往後我諗我都會繼續係咁樣做嘅。咁至於另外一個渠道同我有機會碰面嘅咧，往往就係所謂叫搭上搭嗰啲啦，即係因為同我相識嘅人，咁佢又互相介紹咁樣見到面嘅。不過其實阿通明同埋 K 湯都係，就算唔係咁樣搭上搭，都係我本身咧係好樂意咧係同佢哋見面嘅網友嚟嘅，因為佢哋兩位又係好有貢獻嘅。咁通明特別搞咗個視頻咧，係講佢對盲派八字嘅心得，同埋同大家分享嘅。而且佢嗰個群組裏邊，據講話而家咧係組合到咧差唔多有200人咁滯啦。咁你諗下，佢集結咗咁樣嘅力量嚟同大家互相研討呢個盲派八字嘅，咁梗係好有貢獻啦。咁另外阿 K 湯亦都係，阿 K 湯係好樂意答其他網友嘅問題，佢亦都係嗰個領悟能力咧走得好前嘅。咁就算我未見佢面之前，我哋喺視頻裏邊已經咁講過啦，我仲特登咧鼓勵阿 K 湯，喂，你翻去答下其他啲網友咧嗰17個問題，可能以你嘅領悟咧係對於其他嘅網友都有啟發性嘅咁。咁事實上我同阿 K 湯見面都係嘅。阿 K 湯好多時問我問題，嗱，我睇咧未來邊一年咧就會發生咩事啦咁樣。咁我認認真真慢慢望落去，咁其實我哋都望得好慢嘅，有時1-2分鐘先答到佢。初時仲諗下，係咪咧咁？望細節睇落去，哎呀，真係講得啱喎！我話係啊，係你咁樣判就判得啱噶啦咁樣。咁證明佢對於盲派八字嘅領悟係幾好嘅。咁我哋之前講過話，大家應該以3年為期，初步啦，以3年為期係學到粗略嘅盲派八字嘅算法。咁而家其實只係過咗2年多個零月啫，咁仲有可能係超過10個月嘅時間。咁而家已經陸陸續續見到有啲網友咧，即係開始好有進境啦，亦都好有自己嘅心得。咁所以，譬如好似阿 K 湯咁樣，哇！你竟然可以準確啊！我特別讚佢可以預測到自己去邊個方向搬去都有嘅咁樣。咁呢個都係呢個佢自己即係苦心學習嘅成果嚟嘅。咁所以未來嘅時間咧，我大體上都係咁樣。我哋派出嘅錦囊有2種嘅，一種係必問必答題。我已經諗到下個會派俾邊個噶啦。我可能會派俾阿 Angel， 即係阿 Pin Lady。阿 Pin Lady 後來仲追問咗個問題，又係好有意義嘅。不過今集太長咧，我唔答住。我可能下集嘅時候咧就會答。對於大家領悟嗰做功過程咧，會多啲收穫嘅。咁另外再派出去嘅錦囊就梗係即係見面嘅錦囊。如果多啲網友碰面嘅時候，就一定係會有更加多、更加豐富嘅一啲案例。咁嗱，我順便回應埋一個咧，就係我上一次嗰集咧，就係想要一啲咧係吸毒嘅八字。咁咧就有網友咧就提供咗2個俾我，一男一女。佢話佢哋2夫婦嘅，2個都有毒癮嘅。咁我都話我其實唔知道點樣睇人哋有毒癮嘅。我透過佢個例子咧，又加深咗有啲認識。但係又咁樣，我純粹咁問嘅就係男嗰個，我可以比較理性地解釋得到。到女嗰個有毒癮咧，我就覺得仲係唔係好通啊。咁佢咧就話係戌時出世嘅，會唔會係遲一個時辰咧？即係網友仲有冇可能向對方求證得到咧？咁當然咧，求證唔到就算數啦。佢會唔會後少少遲一個時辰出世？咁你試下可唔可以問得到？會唔會亥時出世咧？咁樣咁呢個大體上我而家手上掌握到嘅信息咧，就有個少少方向，未曾好具體可以了解得到。咁所以咧，往後都係從呢個角度慢慢從案例中學習，呢個最好嘅方法嚟嘅。好，今集課堂筆記，第一，但凡正印星做工係比較容易搬動嘅，例如咧丙日生人，天干現出乙木正印，當乙木做工咧，往往咧就係搬遷之時。咁你當然都參考埋個地支嗰個衝動嗰個問題。第二咧就係命中代表某親人嘅星象做大功，嗰個親人咧就會有大成就啦。例如甲日生人，
以戊為父親，命局中逢兩任伏吟，戊土咧就做大功啦。好，咁下集見。